焗完嘅棉花糖啦，下面就已經係有朱古力啦。咁今次呢，我就會配3樣嘢嚟食嘅，包括有士多啤梨啦，有馬莎嘅芝士餅啦，咁另外仲有魚柳包嘅士多啤梨。依家啲士多啤梨好平啊！係咪好黐？好，包完成品就係咁，試下睇。好味啊！OK 啊，呢個第二樣包餅乾。出奇地搭喎！如果你中意食鹹鹹甜甜嘅，必試呢個。再嚟夾魚柳包。唔可以話係難食，但係就有少少似食嘉頓嗰隻朱古力香檳蛋糕定唔知咩，我都冇記得個名。有少少似我夾咗啲朱古力，但係可以唔使試，唔係太好味。